嗱，喺香港地咧，有好多嘅團體咧都中意走過嚟同大家講話佢自己係好人嘅。咁今日我有一副嘅紙牌，睇下有啲乜嘢喺入邊先。嗱，首先有共產黨啦、保皇黨啦、偽民主派啦，同埋梁振英嘅狼班子。呢啲嘅團體咧都中意擰住面走過嚟同大家講話佢係好人嘅。咁而家咧，我會屈一屈呢幾張卡。咁呢4張牌裏邊咧，其中有一張牌咧就會反轉咗。其實佢就係走嚟同大家講話你聽，佢係好人喎。我哋嚟認一認佢係邊一個啊？嗱，第一個咧率先擰住面走過嚟同大家講佢係好人嘅咧，原來咧佢係保皇黨喎。嗱，保皇黨咧成日都蛇齋餅種米，人人有份，永不落空。其實又真係幾好人嘅喎。第二個走過嚟同大家講佢係好人嘅咧，呢一個咧係共產黨啊！共產黨咧係一個團結無私嘅一個執政集團。喺呢個豆腐渣工程嘅時候咧，我哋嘅國家領導人咧仲話會照顧嗰啲受影響嘅小朋友一世喎。呢個黨又真係幾好嘅喎。好，第三個佢走出嚟話佢自己係好人嘅呢個呢就係嗰啲偽民主派嘅。喺上一年呢，佢為大家爭取咗一個1人2票嘅偽政改方案。呢個政改方案使到你能夠投2票喎，其實又真係幾好嘅喎。最後一個呢個呢就係我哋嘅梁振英狼班子啦。呢個又話自己冇僭建，嗰個又話呢自己冇搞劏房，直頭係老實人啊！咁老實人即係好人啦。你認為啊呢啲嘅偽民主派啊、保皇黨啊，實情佢哋係咪好人呢？其實你睇錯啦，佢哋根本上係大話精。呢個係大話精，嗰個都係大話精。今時今日，當你面對呢一個咁不公義嘅社會，呢一啲咧講大話嘅政府同埋呢咁不堪嘅政黨，你有啲乜嘢做呢？所以我懇請你喺9月9號立法會選舉嘅時候，全家總動員，票投人民力量。